OK，咁呢個 video 咧就主要同大家講翻咧，因為有啲同學咧都話咧，其實咧啲聲音唔識重複啊，咁所以咧就我想講翻點樣可以令到啲聲音識得重複翻嘅。咁可能你唔係太明白嗰個問題，有啲同學可能就未研究到個問題，咁我亦都嘗試咧喺呢度咧先顯示個問題俾你聽係點樣樣，跟住咧我再喺個 video 裏邊去教大家點樣去解決翻個問題。咁首先第一件事咧。我哋要去做嘅咧就係咧先溫個 slide show 啦。咁你見到呢一張投影片冇乜特別啦，再去呢一張，大家好，呢個係第一頁。嗱，你聽到有把聲，呢個第一頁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去第二頁咯。你好嗎？呢個係第二頁。好啦，咁呢個係第二頁之後咧，咁跟住咧，如果我哋撳翻呢一個翻去上一頁嘅時間咧，你會發現呢把聲冇咗嘅，咁呢個就係大家揾到嘅問題，就係有同學呢想做咗一個上一頁嘅掣，但係結果呢就呢發現咗呢把聲音唔識重複翻講翻個故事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就喺呢一度呢就同大家去講點樣可以解決到呢一個嘅問題啦。咁當然呢個呢上一頁就唔係必須要做嘅，但係如果你真係要做上一頁嘅話呢，咁你就真係要需要呢去解決翻呢講故事冇咗把聲嘅問題嘅。咁而解決嗰個辦法呢，其實就好簡單嘅啫。咁首先咧，你要重複嗰把聲音嘅呢一張投影片裏邊，之前開多一張新嘅投影片。咁我舉個例，我可能我開一張同樣同佢差唔多樣，唔係呢張唔係咁好啦。應該用翻呢個樣呢，咁應該就呢一個啦，同佢差唔多樣子嘅嘢呢，就擺喺佢之前。但因為我想重複呢一張嘅投影片嘅聲音，所以我就要擺喺呢張投影片嘅聲音之前，呢度開多一張新嘅投影片啦。咁然之後呢，大家要去做嘅嘢呢，就係要將呢一張嘅投影片呢，由佢嗰個處理嗰個嘅轉場嘅部分，原本呢就係話滑鼠按下時呢就會跳動嘅。咁但係而家我就唔係要 kick 個 mouse 啦，我就要整走呢個滑鼠按下時嘅掣，然之後 tick 翻呢個0秒，即係話呢，佢會呢喺0秒鐘之後呢，就自己跳去下一頁嗰度嘅。咁然之後，大家最重要嘅一個要點咧，就係咧喺個上一頁嗰度咧，呢個掣就好緊要啦。呢個掣咧就唔可以連結去第三張投影片，即係呢一張投影片度嘅，一定要連結去嗰張空白嘅投影片上邊嘅。呢個就係大家咧最容易咧點解話做唔到嘅原因啦，就係因為呢個上一頁嘅連結，你要改翻嗰個連結嘅掣，唔可以連結去。唔可以連結去呢一張投影片度嘅，要連結翻去空白嗰張投影片，即係呢一張嘅投影片嗰度嘅。咁樣呢，你先至可以成功地呢去做到呢嗰個重複地去播放嘅嗰段嘅效果嘅。咁我而家可以示範多次俾大家睇啦。大家好，呢個係第一頁。你好嗎？呢個係第二頁。好啦，咁我再撳翻上一頁啦。大家好，呢個係第一頁，咁你就會見到呢把聲音咧識重複翻播翻啦。咁你用翻呢個技巧喺你嘅故事上邊呢，咁就應該可以解決到嗰個上一頁唔識播聲音嘅問題啦。